有聽㗎，我都有聽㗎。喺嗰度。因為佢係啦，我以為有人跟我㗎嘛，咁我相信佢。唔係，我只能夠講，你係做咗車 B B 嘅角色。我跑撚完之後咧，車 B B 係車 B B 嘅再跑。我咪有講啊，有講㗎。都有兩句啫。唔係，我見多啲咯。下一隊黃雀街，你講呢個我㗎嘛？呢個袋邊個㗎？呢個袋咁垃圾，隔離咪啊！呢落雨唔撚嚟係傻閪嚟。邊個？講定大撚晒嚟咁樣。唔係球星嘅傻閪嚟㗎。哦。你係傻閪。喂，真係我都係咁諗嘅。真啊！屌！雞冚一聲喺度。你咁樣望都望。係啊，我邊方向對唔住，對唔住，俾你㗎。成長，我知啊，呢個係俾你嘅後備嘅。加食呢個嘅。係啊係啊係啊！我係臨尾，我哋咁多球機我都冇機會射波嘅。你仲要細力到空撚定埋你個波。係啊，落波我炒緊。射波係啊！屌你個後衞點啊？外邊。黐撚線好力啊！地波傳俾佢過嚟，呢次係真咁。你應該 cut 咯，我哋其實嗰頭4打2啊。其實唔係好雜，唔係啊，冇控梯嘅話就可以直射咯，但係控梯咗，控梯咗你仲揀射，冇力呢個就好過係整冇用嘅。我射咗應該當我冇呢個力，射都唔係錯嘅。我寧願射，我射撚咗佢都唔理㗎，覺得我7倍。邊攞翻波咯？多寧願射人。我喺你後邊，我喺佢喺你喺佢後邊，喺你後邊。我等咁計咯。唔係佢唔應該俾我，但即係佢射如果佢應該難俾佢轉俾自我，轉翻俾我，我俾翻外軍我射咯。佢轉俾我外軍打翻完咁樣多腳。係啦，都係咁。哇！上針啊！冇問題啊！哦，因為佢唔係我濕咗，我濕咗，佢打唔到。我諗你屌平㗎嘛呢隻。
99蚊就香港買。咁地波撲街應該係佢變魔，唔係佢日本買翻嚟做。多謝。加時嗰張卡，話張卡。還唔高，花幾多錢啊？應該應該15咯。有品，菠蘿有品啊嗱，幫菠蘿做隻菠蘿汁垃圾啊！屌你咁撚近都唔執，我屌咗佢啊！喂，嗰邊站啊？都唔係佢等嘅水啊！不過我有3個 cm。點解？我口渴想斟水飲。佢話嗰度係有水樽。鳩蛇，跟住我遮住落嘅時，跟住突然避開咁一流咁樣，乜鳩啊？係啊，好一球咁嗰球我估撚到你想射，你有個走開，誒估撚到你想射，誒嗰個角球我諗住走。哦，屌你點會唔係你企好，大家企喺度小心區咁做。幾撚正我呢個唔知乜鳩你唔係叫我睇嘅？你唔叫我睇嘅咁撚震撼嘅嘢。呢隻唔可以 rock，唔可以喂，隔離隊嘈爛，佢真係你唔好個袋哦，我抌喺地下嘅。喂，賣冇錯咧。掉去啦。呢支嚟㗎？唔係啊，冇手啊！有啊，吸水啦，着衫啊。係咪長期咧？咩衫啊？慢食啊？又唔啱做。係咯。喂，唔係你隊友嚟㗎？